哇！呢間又嚟三餸飯開咗兩餸飯嘅，呢度寫海鮮海魚啊，超人燒鵝係嘛，兩餸飯，第20間分店啊，巴閉巴閉。本來應該係一間越南粉啦，結業啦越南粉。唉，嗱，啲燒鵝話唔貴喎，一隻368，金豬2988啊，本來3288變成2988，乳豬就750，燒鴨140，貴妃雞108，筒子豉油108，文昌雞已貴啲喎128，燒肉腩仔110，叉燒110，肥叉120，咦肥叉貴啲，豬頸肉110，燒排骨110，乳鴿50，有機會試下，哇幾靚幅相，好。嗱喂，啲招牌10大招牌，得返7大，遮住3大，冇理由喐人啲嘢㗎。50，佢貴啲嘅呢間嘢可能，係嘛？係咪貴啲？3餸33，唔係2餸33，3餸就43，淨係2餸45。整牛仔骨梅菜扣肉50，酸菜魚50，黃花魚啊、鱸魚32，加一個餸加10蚊啦，都唔錯嘅。炒飯28啦，抵食；蒸魚飯32抵食；炒烏冬30抵食；乾炒牛河32抵食。呢度可能冇凳坐喎，呢個鴨裏面啊，係嘛裏面。仲有下午茶雙拼35，2點至5點半，真係要揾日嚟試下。而家一路講都流口水，真係為食。哇！呢間又嚟三餸飯開咗兩餸飯嘅，呢度寫海鮮海魚啊，超人燒鵝。係嘛，兩餸飯，第20間分店啊，巴閉巴閉。本來應該係一間越南粉啦，結業啦越南粉。唉，嗱，啲燒鵝話唔貴喎，一隻368，金豬2988啊，本來3288變成2988，乳豬就750。燒鴨140，貴妃雞108，筒子豉油108，文昌雞已貴啲喎128，燒肉腩仔110，叉燒110，肥叉120，咦肥叉貴啲，豬頸肉110，燒排骨110，乳鴿50，有機會試下。哇，幾靚幅相，好，嗱喂，啲招牌10大招牌，得返7大，遮住3大，冇理由喐人啲嘢㗎。50，佢貴啲嘅呢間嘢可能，係嘛？係咪貴啲？3餸33，唔係2餸33，3餸就43，淨係2餸45，整牛仔骨梅菜扣肉50，酸菜魚50，黃花魚啊、鱸魚32，加一個餸加10蚊啦，都唔錯嘅。炒飯28啦，抵食；蒸魚飯32抵食；炒烏冬30抵食；乾炒牛河32抵食。呢度可能冇凳坐喎，呢個鴨裏面啊，係嘛裏面。仲有下午茶雙拼35，2點至5點半，真係要
揾日嚟試下。而家一路講都流口水，真係為食。